發財，恭喜發財嚇！新正頭啊，話呢一集咧真係正，因為正啦，我覺得我作為主持咧好正咯，唔係話我自己正，而個嘉賓今日太正，因為今日咧就如果我一踢佢咧，佢就自動播，仲有啲嘢咧即係好多值得聽、值得睇，因為你真係同我哋香港市民一同長大。各位觀眾，顏國良先生，係你好，係啦，安琪妹妹，真係開心啊！因為咧點解咧？係喎，阿 Johnny 哥啊，因為我哋仲係新正頭喎，麻煩你同我哋咧優質生活台 A+ 嘅觀眾拜個年先。係，好，各位觀眾，祝你哋身體健康，心想事成，橫財就手嚇，歡天喜地。哇！呢樣嘢真係緊要，橫財就手咧，就一定會歡天喜地啦。嗱，其實咧，即係揾到阿顏國良先生咧，上我哋安琪會客室咧，第一就係話一路講過話係同我哋香港觀眾咧一齊咁樣成長。嗱，即刻去翻阿 Johnny 哥嗰度，因為阿 Johnny 哥其實每一次我做資料搜集，所有嘉賓都知㗎啦。Johnny 哥咧又做過即係行家嚟嘅，有電台啊、播音啊、配音啊、話劇啊、電視啊、電影啊，你乜嘢都已經做過㗎啦。係。咁嗱，不如而家咧，因為我呢一集咧就我呢個節目咧好多young fans 睇嘅。咁其實咧好多觀眾咧，尤其是年輕一輩觀眾咧，對於我哋創意工業咧就好向往啦。咁但係佢哋成日都覺得咧，即係好難入行嘅，所以我哋希望咧，藉住安琪會客室咧，帶一啲我哋有份量嘉賓上嚟，話俾我哋觀眾聽，人人都有機會。其實好似顏國良咁令人即係咁 unforgettable 嘅一個 artist，係點樣入到嚟我哋演藝圈嘅咧？其實咧嗱，我哋個年代出身咧，就同而家係有少少分別嘅，因為嗰個年代咧，我哋入行嘅人士咧，好多咧都係讀唔成書嘅。就即係當然有啲好叻嘅，譬如阿 Sam 啊嗰啲大學生啊，係許冠傑嗰啲梗係高材生啦。但係有好多都係讀唔成書，輟學咁走咗去入娛樂圈嘅。咁我就係一個表姐啦。咁咧就當年咧就唔覺意咁就見到有啲朋友仔樓上樓下大廈度入咗訓練班喎。我係咩有訓練班嘅咩嚟㗎嘛咁講出嚟就話原來邵氏公司嚇。即係邵氏兄弟電影公司，咁佢嗰陣有一個叫做南國實驗劇團，犀利嚇，好犀利㗎！嗰度出咗好多人㗎。例如哇，李菁啊、何莉莉啊，冚唪唥全部南國㗎，李麗麗啊、狄龍啊，咁狄龍咧，當年就我同屆嘅。我係第八期，佢咧就係技能班嗰邊，我就係演員訓練班嗰邊。咁佢當年就係1、2、3已經係俾導演揀中咗做咗主角啦。咁啊，大家係同輩嘅，同屆嘅。哇！狄龍佢又真係 man 咧，就係咁何謂技能班咧？技能班你做 artist 咪要有技能咩？有分嘅咩？係有嗱，佢哋技能班咧全部打得嘅。一定要有功夫打得嘅。佢哋係即係你知以前啲龍虎武師咧，佢人工高啊。咁佢設一個咁嘅技能班嘅時候咧，就變咗，咦！我本身有一紮識功夫嘅，不過係歸納我哋訓練班嘅裏邊，咁變咗咪可以慳錢啲咯，唔使咁貴啊嘛。請龍虎武師又貴啊嘛。咁我哋咧就演員訓練班，咁但係都有學武術嘅嗰陣，就冇佢哋話本身一嚟咧，你嚟考訓練班咧就係打套拳嚟睇下先咁樣，即係佢哋嗰啲噶嘛。我哋就喺度，你跟下我節拍得唔得哦？1、2、3、4、5、6、7、8做，咁你又跟唔跟到佢？我跟唔到啊，咁都俾你入，即係好兒戲。咁嗰陣好易入嘅啫。但係點？原來即係你覺得讀唔成書，咁原來就係咁。咁但係你覺得咧，一個專業嘅 training 咧，即係專業嘅訓練咧，對於成就一個 artist 有幾重要咧？嗱，其實始終咧，以我嘅經驗啊，即係我都好淺啫，40幾年啫，咁就好玩啊！真係，即係仲係好淺，咁都係以實踐嚟到去學習。就冇話點樣俾啲嘢你試下做乜就冇咁，即係而家就幸福啦，又學院又成就，梗係當然好啦。咁我哋咧就由於係職業，一嚟就職業，即係先俾少少你，例如播音，之前走埋老爺奶奶飲茶啦，冇嘢講啦，咁你就已經哇好興奮好開心，因為講多句你啲螺絲啦，幾粒係嘛唔掂咁樣，慢慢多啲。咁同埋喺同步當中咧，我哋嗰段時間咧就屬於舊制嘅，舊制你知。咩人都有，同埋佢哋係即係啲叔父咁嗰啲咧。即係扮晒嘢咁。係啊，你一上螺絲上得多，真係
幾點鐘有晏食咧？咁俾説話你聽㗎，好大件事㗎。我講錯嘢，呢啲唔係叫扮晒，呢啲叫擺晒款啊。係啊，直情即係嗰種。咁變咗你咧就哇，你真係要好用心機，哇，不停咁樣喺度練。喂，螺絲點解會有螺絲咧？原來口齒唔伶俐。咁點解人哋講到我講唔到咧？咁喺度讀好多次，譬如話先生早晨，今日我遲到啦，對唔住。先生早晨，今日我遲到啦，對唔住。我講10次，講20次，講30次，講到個口鉗順為止。咁跟住有人説話踩你嚼你嘅，嚟顏哥亮，冚埋劇本背嚟聽下。播音要冚埋劇本背，哇！嗰種即係你一個新人嗰種嘢插埋嚟咧，你就哇，即係好冇面噶嘛，好慘噶嘛。但係都要係照做，一照做就過你關啦。冇錯啦，嗱，其實咧我又想咧，從即係大家即係坐埋一間廠啦，同埋觀眾咧喺好多個空間咧睇緊我哋節目，分享下啦。即係而家咧，即係我哋好多青少年朋友咧，或者係一啲年青朋友佢終身學習咧，一讀唔成書咧，又話要生要死，即係新年都唔好講咁多啦，係咪？咁但係其實咧，即係好似譬如聽阿 Johnny 哥咁講咧，即係。天生我材係必有用，即係千祈唔好話咧，哎呀我讀唔成書，功課壓力太大，我就去做啲傻事。其實就係話，如果你學業方面冇嗰個天分，或者你試下第二樣嘢，可以有條出路㗎。將勤補拙，我就行呢一樣嘢。同埋咧，只要你唔會放棄，你繼續用心機去做，一破咗佢咧，原來冇嘢㗎喎。一過關咧就得咯，攞嚟吞生蛇。你知點解？點樣啊？唔知喎。即係唔睇劇本，拿嚟就講咯。咁啊叫嗱，各位觀眾學術語嚟㗎。今日有個新 term 叫吞生蛇。係啊，我哋廣播界，我哋即係播音劇本拿出嚟唔睇，拿出嚟就講㗎啦。一起主題曲音樂一嚟就靠呢幾秒鐘就望嗰個字。所以我對稿咧，人哋以為我記得好快㗎，因為我立字快啊嘛。以前後生眼力好，冇而家老花差啲啦。咁我眼力好，一望落去，我就一聲就已經哇！你咁熟嗰啲對白。咁你播音出身一開聲就梗係語氣好掂晒嗰隻，咁就人哋以為你已經識背，其實我都講完之後我都唔知講乜，即係略知嘅啫。你要我逐個字記落去咧，我就好大件事。所以我配音我係好辛苦，因為配音咧就限死你咁多個字。係啊。Where are you going？咁啊，你去邊度啊？咁5個字對嘴。咁我就死啦！原來我講嘢係次次唔同嘅。再剔，即係簡單啲講，有時我哋拍嘢咧，忽然間導演話：頭先有個對白唔得要補喎，即係好似頭先咁樣啦嚇，坐低嗰條片有問題，嗰條片啊有問題，咁要補拍。嗱，呢啲係內部資訊嚟嘅，各位觀眾唔需要明白。係你繼續啊，係啦。咁我就會講咩啊？咁然之後咧，俾翻個劇本我睇，唔該。係呢導演啲人好好笑嘅，佢話：頭先咪講咗念咗嗰片，我係啊，我掟得好快㗎，記得快，掟得快，跟住唔記得咗。因為你冇用嘅，你記嚟做咩啫？嗰劈嘢，哇！我做幾廿年戲，係嘛？哇！你記住晒嗰對白，好慘㗎，好多垃圾喺裏邊㗎。嗰啲過咗就即刻冇，尤其是做 live 嗰啲，你仲記住頭先嗰啲過咗，永遠翻唔到轉頭嗰啲啊，唔得㗎啦！嗰啲即刻抌㗎啦，冇用就掟，即刻就離身就近，咁就嚟。嗱，呢一種咧，我哋咧就稱之為咧呢個適應嘅能力啦。咁其實好多人咧，而家呢個社會咧，佢哋覺得生存得好困難，同埋咧即係好多青少年朋友咧就話：我生存咧唔知為乜啊，又唔開心啊，冇樂趣。就係而家咧，我唔知點解咧，啲青年朋友咧，佢哋個適應能力係低咗喎。好似嗱 Johnny 哥，你頭先講啲咪就係適應能力。譬如話，我同 Johnny 哥雖然都有播音，但係我哋又唔同。因為我咧就係 DJ，OK，disc jockey，all right。咁但係 Johnny 哥咧係播音員啊 ，announcer，broadcaster 咁樣啦，presenter 就唔同啦。咁唔係 presentation，唔係 present，我唔係嗱嗰邊咧，其實係歸報告新聞啊嗰陣，我哋係話劇啊 drama 嗰邊。哇，好犀利啊，好專業啊！今集嗱，各位觀眾係有分別嘅 presenter、DJ、broadcaster 呢啲嚇。drama 呢啲全部係有分別㗎，係啊，完全有分別嘅，係啦，即係跳舞還跳舞，司儀還司儀，話劇還話劇，冚唪唥分開晒。好專業㗎，但係我真係覺得而家所以我有個堅持啊，就希望藉住咧自己有個做節目空間咧，將啲專業精神帶翻出嚟，同埋最緊要鼓勵翻呢啲青少年朋友，因為我哋做好多社會工作咧。
成日喎，真係有時同佢哋譬如面對面嘅座談會咧，10個有8個都話唔開心㗎，跟住唔滿意，跟住咧就成日都話唔知為了什麼，同埋如果好多人都想同我講話想入呢行，但係咧佢哋有一個 problem，真係好大嘅 problem 咧，佢哋唔捱得苦。哇，唔得，呢個 problem 嚟嘅直情。唔止 problem 係 problem 啊！你唔捱得你就死硬，又唔受得氣啊！咁啊叫 game over 啦，咁即係冇啦。你講係啦，咁樣頭先你講呢個問題，你話啲青少年好多唔捱得咧，我自己個人覺得，我細個咧，我爸爸媽媽佢哋又講過啲説話就話。而家佢哋幸福啦，我哋又捱過乜，咁所以咧，佢哋就會喺啲朋友之間就講所以我哋錫佢多啲，因為我哋捱得苦咁太多啦咁。呢啲錯啊！呢啲真係都冇錯啦，搞到啲細路咧就鬥富咁啊！我哋呢個歲數啦，咁又係對下邊嗰啲咧又哇喺佢哋幸福好多又錫又中咗落去啦。係咯。咁變咗咧，一步步就向下邊行，變咗佢咪中壞咗，一有少少荊棘。有少少波折，佢就頂唔順啦。頂唔順㗎，同埋即係你頂唔順點樣做我同你呢行？你唔好以為你嗰啲有啲俾面色你睇啊！我哋做 DJ 都唔係好過啊。譬如我哋嗰期咧，我哋嗰啲6 pair 半啊，嗰啲出身嗰啲咧，好緊要嘅。譬如咬啲英文字咧，譬如 village people，OK 嗰隊樂隊。如果你講錯 village people，死得啦！即係個導師咧就話呢個係應該係短音就唔係長音，即係好準。所以我覺得而家個 standard 係低晒㗎。你哋呢啲就係同我哋 drama section 嗰邊一樣。我哋嘅發音，譬如以前我入行，我都唔識講我名顏國良，叫顏國良嘅。咁我哋譬如入行有好多嗰啲字眼咧嚇死你咁咩？乾姜浪上角，角上看乾姜啊嗰啲咁嘅上山群困草，落山草困群啊嗰啲咁嘅企咳，搞到你個口掠晒脷，係嘛？咁我哋互動嘅，阿顏生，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觀眾示範呢？睇佢哋跟唔跟到你頭先我哋講啊啦？好啊，再嚟啊！嚟啊！上山群困草，落山草困群，乾姜浪上角，角上看乾姜。嗱，如果大家睇呢個節目朋友可以即時跟到咧，咁你就好有才啦。係啊，咁啊其實冇乜用嘅，呢啲只係叫做俾你知道，原來啲字音我哋唔好有懶音，我要識講過去啊、蘋果啊、國家、各國元首啊等等，即係你唔好話各國元首，你要識咩叫各國元首啫？但係而家啲懶音係咁嘅喎，譬如你喺公共交通工具聽啲人講。係講嘢啦，係咁，梗係啦。佢好衰啦，我都唔同佢 hea 啦呢啲，即係咁樣噶咯喎。我係會，頂唔到。好衰啊！我都話唔食牛肉嘅咧 hea 到死你又，我唔睬佢，佢唔係唔佢㗎，係佢㗎喎。我想掘你胎定點咧？即係而家，所以我哋真係希望咧，因為我哋呢個節目裏嘅含義唔係話大人細路，係希望唔同年紀嘅朋友咧，大家去坐埋去，俾我哋演藝界一個空間，話翻俾你聽，其實做個 artist 係唔容易，同埋如果大家認為呢個圈要有成就咧，真係有好多人嘅錯誤觀念，就係你一定要有啲裙帶關係啊、識人啊，有諸如此類。但係你覺得阿顏生，你覺得係咪話阿 Johnny 哥啦，顏乜鬼生？我諗啊，點啊？邊個咧喺度諗緊？係啦，係咪即係自己個人奮鬥有冇用咧？最緊要添啦，嗱，我就完全係冇人事入行嘅，絕對冇。我真係睇報紙，哥哥俾張報紙我睇，乜彌敦道幾多號大廈乜嘢南國實驗劇團點啊報名乜咁樣帶相寫你就走去，咁啊排隊咪喺度等人哋考你咯，又拍下手掌啊，又問下你啲嘢，即係睇你嘅講嘢醒唔醒目啊，反應快唔快等等。我以前香港電台都係入去照係試音，攞份稿喺度講到幾琴喺度自己揈晒頭咁樣，都係慢慢逐步嚟。咁當然即係話係有人事有大哥睇住你嘅，咁啊梗係着數啲啦，慳咗門口嗰陣排大隊。攞買報紙未必唔使買啦，係啦，你又慳咗啲。其次就即係機會率係高啲。咁但係當你一好實正，即係所謂實戰啦，你好實在去做一樣，我俾啲嘢你擔唔擔到啊？一困你就即刻見功夫啦。一困係咪先？即係就係咁樣嘢嚟㗎嘛。咁所以咧就係話，始終係要自己發奮啊，多啲去留意啊、研究啊、學習啊，就好過下靠人事。人事你咪兩嘢散啦，嗰個人唔係成日睇住你㗎嘛。係啊，同埋一朝天子一朝臣啊嘛，所以
係嘛？如果你只有嗰個實力嘅話咧，喺乜嘢環境你都生存到。係啦，冇錯啦，有觀眾嘅支持。係啦，所以喺呢度同阿安琪妹妹就可以傾到偈啦。如果唔係點夠佢講啊？係咪啊？嗱，真係啊 Johnny 哥哥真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傾訴對象嚟嘅，所以咧我哋希望咧即係藉住咧我哋嘅安琪會客室咧話俾大家聽，即係好多人淨係睇到 artist 風光嗰一面啊，係尤其是佢哋見到啲偶像歌星咧話嗱我有化妝師啦，我有 set 頭啦，我有經理人啦，我有保姆啦，我有保姆先，即係就係見到原來做 artist 咧就好似一個 BB 咁俾人湊，但係實情原來唔係嘅，係要捱要好辛酸㗎。永遠就係睇唔到失敗嗰啲走晒出去好慘嗰啲咯，有好多譬如好有心機去做咗幾十年，佢都仲係冇乜突破嗰種。咁好多係捱，佢係睇唔到冇留意嘅啫嘛。其實有好多失敗咗嘅。係啦，嗱，其實咧，我哋講到失敗咧，我覺得咧，如果俾翻一啲自己心理上嘅一個堅持，就係話，如果我哋其實做藝術呢一行，都係有啲抱負啦。如果我哋完全冇抱負去做一個即係演藝工作，即係所有包括埋鏡頭面前都演藝工作，咁我不如去炒金炒樓炒股啦，即係使鬼去做一個幕前嘅演出或者成個演藝幕前幕後都好啦。所以我覺得就話，就算係佢未必喺名利上攀到高峰嘅朋友，我唔知你點樣衡量失敗咧？係咪佢做唔到影帝又叫失敗咧？係咪佢冇顏國良咁多犯罪又叫失敗咧？第一件事我嘅犯數唔係好多嘅啫。第二件事咧，我又唔係話好成功，叫做即係埋到位咁啦。全香港睇 TV 嘅人都識你啊！咁好咁成功㗎啦！有啲真係出去我哋今日咧介紹我哋特別嘉賓係邊位啦？哦，邊個真係冇人識㗎嘛？但係我唔係話冇人識，係坐翻慢慢去 build up 自己。不過你係真係好成功啦！嗱，唔好謙啦，你直講啦。咁啊係嗱，咁我直回應我個講㗎問題啦，係啦。咁我直講啦，嗱。我咧就拍攝香港81到86咧就1400幾集，咁拍攝真情咧1000幾集，拍攝皆大歡喜啊700幾集，季節就300幾集，咁啊到今時今日為止未有人破我紀錄咯。咪係咯，所以我哋幾千集咯我哋咪要請咁點會唔識我啫？呢都唔關我事嘅，我拍咁多啫嘛。啲 legend 係冇人破到佢嘅集數紀錄，所以安琪一定要揾顏國良上嚟。咁你都未回應我問題，你嘅 definition 點樣知為之失敗咧？失敗啊，喺個名利嗰度攀唔到上去，係咪咁？但有啲人覺得我曾經有嗰個角色我好中意嘅，可能咁都算係成功嘅喎。我嗱老老實實播音咧，我播咗幾千套劇集，淨係港台播音。咁你計啦，一個上晝5個半小時，一個下晝5個半小時，夜晚2個1小時。咁我同屆嘅就潘志文係男主角，我就係男主角。咁你當你平均分啦，一個禮拜1、3、5，禮拜6淨係做朝頭早。咁變咗我播嘅劇集實在太多，幾千集。咁變咗咧，你日日都不同咁嘅嘢去演繹，你又慣咗㗎啦。咁跟住做電視又做咗咁多集，咁我又覺得即係你不論多戲我又係咁做，你少戲我又係咁做，我唔覺得失敗過，我直情覺得開心嘅。譬如好似你見到我早排嗰啲街大啊，或者乜嘢其他劇集唔多㗎，你見我出鏡嘅啫，我又好開心。點解啊？我都係咁多錢㗎，我嗰個鏡又係咁多錢，我由頭做到尾我又係咁多錢，我今時今日，哇！我覺得係回報嚟㗎。係好正，我又唔覺得失敗嘅喎。我你而家唔係失敗，我話你頭先話有啲好多失敗例子你見唔到，就有一啲朋友嗰啲失敗例子。嗰啲佢哋都所謂失敗者。你就唔好咁串啦，你就梗係成功啦。唔係，我啱啱到位啫，即係上到車啫。咁嗰啲即係話我睇落去覺得因為佢可能佢好想做主角，佢好想擔戲，但係即係佢一路堅持做到今日都做唔到。咁我睇落去覺得佢有少少失敗咁樣咯。其實唔失敗㗎，佢可能即係話。擔戲佢擔唔到，你俾佢擔一擔，佢死咗之後仲失敗添，係咪一次打沉咗自己啊嘛？哇！原來我擔唔起嘅，我都冇實力嘅，係咪？我一路都冇突破自己。我哋藝術係永遠一層一層上突破自己。嗱，基本第一件事，唔識做戲嘅，你起碼識背對白先啦，呢個叫基本第一步啦。第二步啦，好啦，做戲嘅時間，你起碼知道自己講嘅係乜嘢。要做嘅乜嘢，唔會話詞不達意，唔知做乜嘢。第三，要識得去捉點樣去裏邊邊一個係重點，邊個演繹邊個位。第四，你要做得更除咗清楚之外，開始要自然啦，唔似做戲啦。要咁即係一步好啦，你要咁樣情形，係咪經過幾個階段啊？
冇錯，咪就呢個階段咯。咁你點樣去到呢個階段咧？你點去呢個階段？你點去咧？你破唔破到自己個階段咧？就係呢下啊嘛！你破到你咪又上一級咯。咁其實嗰個 level 喺自己升咧喺自己嗰度啫嘛，唔係人哋嗰度㗎，係嘛？如果識得知道你係，咦，哇，好似整支靚酒飲下咁樣，一入口，哇！我試過有一次阿 Chi 咧，拍完嗰套10月初5的月光，即係全年收視最高嘅劇集。咁我係阿家燕姐嘅男朋友，拉尾我係死咗嘅嚇。咁好多好睇嗰套戲，班無禁忌係嗰套戲嚟嘅，嗰套好正。哇！全年收視最高啊，好掂啊！咁慶功宴直情係導演監製出嚟講全劇最好戲係我個讚價，唔係講少價。咁嗱，講翻啦，就係阿 Chi Lam 咧，慶功宴佢攞咗一支過萬蚊嘅紅酒俾我飲。咁監製倒埋嚟俾我飲啊！喂，正啊，正開我一飲，哇係喎咁。第二啖我支飲一入口咧，我係完全唔捨得吞，因為太好味啦！一路唔捨得吞到最後咧，就啲口水太多啦，變味啦，都唔得，係啦，第二啖。哇！咁即係話換句話講，如果你係知道有功夫嘅時間咧，你就一睇你就知道咩事。即係唔使話要人哋講乜嘢，你淨睇對方嘅眼神一困一對稿對完嗰望已經知道對方哇犀利，唔係做戲嘅，驚嘅要你。哇！嗱，犀利啊！咧頭先我跟翻佢講個犀利咁，因為咧剛才咧我覺得阿 Johnny 嗰個顏國良咧，其實入緊錢咧，即係我哋演藝界，譬如有啲即係話分享又依排好中意，我又去睇好多舞台劇啦，好多做戲，就係話點樣將個層次點樣做戲做到唔似係做戲，點樣去鑽研自己咧？咁頭先咧大家可以即係話重睇又重睇今集咧，相信咧就真係有所得着嘅。喂，真係我哋今集其實係好開心，因為我自己坐喺度又喺度吸收。因為譬如話由 DJ 出身做咗咁多年，再去 conduct 一個訪問節目。你知唔知以前好多嗰啲 jingles 同埋 trailers 係咪我講㗎？港台啲知青春交曲冚唪唥我講㗎。但係我嗰期唔知係咪吳錫輝冚唪唥揾晒我講㗎，你已經後咗啦。係啦係一個我嗰時已經。之前6點講死啦，口唇邊唔記得咗。但係唔緊要，但係我喺港台係好少時間，我係喺某台啦成長咗，但係即係我覺得今時今日就係話。嗰個6點9咪又我講嘅咯，陳任嗰個又唔係由我嗌嘅咯。嗱呢啲咧咁樣，我哋講翻啲 update 嘅，咁我哋優質生活台大把嘢錄㗎，係嘛？阿導演啊，我哋今日開 sofa 嚟啊，嚟簽單。有啲友情嘅，我哋今日大把嘢要錄啊！如果係咁，咁譬如話好似一個顏國良咁多經驗啦，同埋即係咁多閲歷嘅一個香港嘅藝人，一個 artist， 變咗我哋睇翻2011年，即係佢而家係做緊啲咩嘢？即係同埋佢仲有一腔嘅熱誠嘅，即係佢對於做節目啦，對朋友啦，對於佢而家做緊嘢咧，我淨係 feel 到佢嗰個誠懇同嗰個 passion 喺度。即係其實如果梁安琪用我嘅眼光去睇顏國良咧，佢係另外一位上到嚟我哋廠嘅一個香港之寶。我真係希望好多我哋嘅觀眾能夠睇下香港呢片土地咧，我哋真係出好多正嘢。唉呀，開心到我啲口水流晒落嚟，讚到我直情，哎呀，哇！2011年行大運啊！但係我真係講事實啦，因為而家敬業拗業嘅人咧，真係冇我同你嗰期咁多。因為就算我哋以前做 DJ，我哋即係同你嗰個範疇唔同啦。但係我哋去做一個節目之前咧，我哋會捧晒啲碟，我哋會聽晒啲歌，我哋會夾晒嗰個前奏嘅 intro。係啊，又即係咁去做。咁但係而家有啲行業就係你準到痹喎，你嗰啲 timing。係啊，我夾歌好準㗎。係啊，因為我trailers jingle 都係要夾㗎嘛，咁所以知道晒你啲 intro 嗰啲哇乜咁樣，數嗰個節奏啊，係啊，跟住你要講嗰扎嘢喺度，係咯，咁然之後就啱啱收口嗰下好 fit 㗎，靚到痹啊，真係好正，好嘢。但係呢啲係有少少天分，但係都要練翻嚟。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踏入一個新年咧，所有想去做話劇啊、入行播音嘅朋友咧，第一唔好怨咗個社會先。我唔識人。佢又有黑幕，諗咗自己你會付出幾多，同埋你諗住點樣去捱一條路出嚟先。因為而家啲人咧，如果做得一樣嘢唔好咧，佢唔會話自己啊，佢一定話人先嘅。係啊，
係社會錯唔係佢錯啊嘛。咪咯，係啦，一直一嬲就係話哦，原來咧又冇政府冇資源啊咁，即係我當然唔係幫某方面嘅人啦，你都睇得出啦。但係真係我希望咧帶出信息，自己磨你自己張刀先。係一定呢樣嘢係盡咗自己嘅力，即係將勤補拙。如果你自己盡咗力都去做而失敗嘅，我覺得你又唔使怨自己、自怨自艾啊，又唔可以怪人哋。盡咗力啦，OK，我呢樣嘢唔得啫。譬如好簡單，我幕前唔得，我咪幕後咯；我幕後唔得，咪幕前咯。如果我得個兩樣都做咯，冇所謂㗎。裏邊每一樣嘢都有個中嘅樂趣喺度。係啦，咁所以咧嗱，大家各位觀眾啦，千祈唔好行開啦。咁如果喺網度睇嘅朋友咧，記住無限次重溫。咁我哋咧喺轉頭翻嚟咧，會繼續同我哋今日嘅嘉賓顏國良 Johnny 傾更多佢最新嘅近況嘅。